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Dr. Matty。近排有讀者咧就問我關於脊骨側彎症嘅症狀啊同埋問題。咁今日咧我就想解釋下呢一個係咩嘅問題啊，同埋我哋有啲咩運動可以幫到嘅。咁首先我哋要了解呢個脊骨側彎咧，好多時候我哋可能會聽到有啲人會講係脊柱側彎或者係脊椎側彎嘅。咁其實係講緊我哋呢條嘅脊椎啦。咁如果我哋喺後邊睇呢個脊椎嘅話咧，通常咧我哋都會係比較直嘅。咁當然啦，我哋見到佢好似書本上咁直咧，就一定就冇乜太大可能㗎啦。咁通常我哋大部分嘅人咧都有少少側彎嘅。咁但係喺0至15度咧，我哋都可以叫做係少少側彎嘅啫。咁通常嗰個嘅側彎，我哋見到大部分嘅人咧就係有幾個弧度嘅。咁可能咧就係一個嘅 C 型嘅弧度啦，喺個頸椎或者胸椎嗰度開始啦。甚至咧有啲人咧就會喺個腰椎咁度有少少C 型嘅弧度嘅。甚至咧有2個弧度咧發生喺嘅頸胸椎啦同埋腰椎嗰度。咁呢啲咧我哋就叫做脊骨側彎啦。咁通常 S 骨咧即係 S 型啦嚇，我哋都見好多嘅，或者 C 型咧我哋都見好多嘅。咁喺呢3個嘅唔同分別嘅弧度上面咧，我哋都係稱之為脊骨側彎症嘅。咁頭先我都提過下咧，0至15度咧係算係叫輕微嘅喎。咁我哋通常都係見有3個嘅唔同嘅度數啦，係比較即係輕量、中度同埋或者叫重度嘅。咁點樣分法咧？就係如果係大概係0至15度嗰啲咧，咁通常我哋就會建議病人去做一啲嘅運動啦，強化周邊嘅肌肉啦，令到個弧度咧令到佢唔好再繼續去有再歪嘅情況之下咧，其實我哋可以接受脊醫嘅治療啊。咁我哋會做一啲嘅脊骨矯正啦，令到去回復翻佢嗰個嘅脊骨，盡量令到佢嗰個弧度咧唔好再繼續差落去嘅。咁通常我哋見好多小朋友，譬如喺6歲啊，咁我哋有時都會 check 到佢有啲輕度嘅脊骨側彎咧，咁我哋脊醫就可以同佢做一啲嘅脊骨矯正啦。咁我哋見大部分嘅脊骨側彎嘅病人咧，通常係女性比較多啲嘅，女仔比較多啲嘅。咁喺臨床嘅經驗當中啦，如果係有10個嘅脊骨側彎嘅小朋友咧，通常我哋見7個咧係女性，3個咧係男性嘅。咁所以女仔咧嘅脊骨側彎症咧係比較多啲嘅。咁中度嘅話咧，其實係15度至到35度咧，我哋就叫中度啦。咁中度咧，通常我哋都比較係喺眼上面咧都見到嗰個嘅小朋友啊，或者個大人咧都會見到佢嗰個嘅脊骨側彎就比較明顯少少。咁喺呢個階段咧，一般如果係譬如係小朋友佢係開始發育嘅期間，講緊係9至12歲嘅時候咧，如果係發現到佢大概喺15度以至去到35度嘅之間咧，有機會咧，我哋會建議佢咧去戴一啲叫做一啲嘅脊骨嘅架嘅。咁佢呢個架咧，其實就係幫助佢嗰個脊骨去固定啦，令到佢再移動或者係再側彎嘅情況咧，係可以再減少嘅。咁我哋見有啲病人可能再嚴重啲，去到45度以上咧，如果佢有啲係譬如壓住心肺嘅功能啊，令到個小朋友嘅唞氣嘅情況都唔係咁好嘅話咧，有機會我哋會建議咧，可能係做一個手術咧，去幫佢嗰個脊骨去調整翻嘅。咁其實我都想指導下啲家長咧，點樣去為個小朋友 check 有冇機會咧，佢哋係有呢個脊骨側彎嘅。其實咧係只要 check 6大點就 OK 㗎啦。咁呢個檢測方法咧，首先我哋叫個小朋友咧就喺我哋嘅前邊背向住我哋嘅。咁第一點我哋要 check 嘅咧就係首先去 check 佢哋嘅耳垂啦。咁耳仔墮落嚟嘅時候咧，就會睇到佢哋嘅耳仔有冇一個高低嘅情況啦。咁第2點去度咧，就係喺後邊嘅時候咧，我哋睇到個小朋友咧，如果佢係有脊椎側彎咧，佢一邊嘅面珠咧可能會大少少嘅。咁你喺後邊咧，通常會睇到佢個面咧可能側一邊比較多少少啦。咁第3點 check 咧，就係我哋嗰個膊頭嘅高低係啦，而第4點咧就係 check 翻背脊後邊個肩胛骨有冇高低。然之後第5點咧就係 check 個盤骨有冇高低。
第6點最後咧就係 check 嗰個腳型，因為好多時候我哋見啲小朋友有脊骨側彎嘅時候咧，佢哋都有傾向扁平足嗰方面嘅問題嘅，咁所以我哋就 check 佢個腳個形狀有冇一個腳橋啊，有冇扁平足啊，甚至乎睇下佢個腳會唔會係向外啊，或者係向入彎咁樣嘅。以下落嚟咧，我哋就會請我哋嘅Pilates trainer Olivia， 咁佢就會幫我哋去示範有幾套動作咧，係幫助脊骨側彎嘅運動嘅。咁呢啲運動咧，小朋友啊或者係大人，當你哋係變咗知道你自己係有脊骨側彎嘅時候咧，其實都可以做呢啲運動啦，去鍛鍊一下嘅肌肉嘅。而家咧，我哋會示範多套嘅伸展同埋強化嘅動作，冇一個特定嘅次序，咁大家可以隨時揀一啲嘅運動嚟做。第一套我哋介紹嘅咧就係側彎伸展嘅運動啦。呢一個咧就其實將隻手向另一邊側，同埋呢個係拉背脊、腰同埋側邊嗰啲肌肉嘅。然之後 hold 住5至6秒啦。反方向再做，都係 hold 住5至6秒。呢個動作可以做8至10次。第二組動作咧都係站立喺度啦，然之後咧就做一個深蹲，加一隻手向反方向掂膝頭哥，起身再深蹲，反方向掂膝頭哥。嗱，呢個動作咧可以係繼續重複8至10次咁樣做嘅。第3組動作咧，我哋可以利用一張凳，坐喺張凳嗰度啦，然之後個腰向前彎 ，hold 住大概5秒，然之後咧就向第2隻腳伸展，個手咧可以係掂喺嗰個嘅腳眼嗰度附近啦，都係 hold 住5秒，跟住就係反方向做第2隻腳，掂住腳眼嗰個位置 hold 住5秒，咁呢個動作可以重複做8至10次。第4組動作咧係比較複雜少少，同埋呢一個運動咧用嘅臂力啊、腰力同埋腳力都會多啲嘅。首先我哋側身瞓喺地下，手踭落喺地下度，雙腳屈膝向後，然之後我哋會提起個半身 hold 住大概5秒，放翻落嚟唞一唞，跟住再上升翻5秒 hold 住，然之後再落翻嚟。之後咧我哋就會加個動作咧，就係隻手伸直，然之後成個身咧就會係提升嘅。嗱，呢一個動作會用嘅臂力會多少少，同埋我哋上身升起嘅時候咧，最緊要唔好向前或者向後傾側，咁樣就會扭到條腰嘅。如果大家做呢個動作比較吃力少少咧，係可以 keep 翻住頭先手踭落地嗰個動作先，到做熟咗之後可以再做呢一個動作嘅，就每一次重複大概8至10次就 OK 噶啦。第5個動作咧，我哋叫貓式動作或者叫做貓拱橋動作。呢一個動作咧就係我哋先個腰向下彎，個頭向上望 ，hold 住5至6秒，然之後頭向下，上身做一個拱起嘅動作，都係 hold 住5至6秒。重複做呢個動作可以係8至10下。第6個動作咧，我哋開始嘅時候可以係左手向上，右腳向後 hold 住5至6秒，重複第2邊右手向前，左腳向後都係 hold 住大概5至6秒，重複8至10下。第7個動作咧就係我哋趴喺度啦，面向下，我哋可以用右手向上，左腳向上拉，都係 hold 住5至6秒，放鬆之後反方向，左手向上，右腳向上拉，都係 hold 住5至6秒。呢個動作重複大概8至10次。第8個動作呢，就係我哋先跪喺度啦，然之後就向前趴，盡量呢係隻手呢係盡量向前嘅。呢個動作係有伸展翻背肌、腰肌同埋側邊肋骨邊嘅肌肉嘅位置，大概 hold 住長少少時間啦，可以係8至10秒嘅。第9個動作呢，就係面向上瞓喺度，我哋盤骨升起，然之後腰升起，再升起個背脊，亦都係慢慢從背脊落翻嚟腰部，跟住盤骨先至再貼翻地下。我哋留意呢，呢個動作呢係要逐格逐格慢慢上，亦都係逐格逐格慢慢落。重複呢個動作可以係大概8至10次嘅。
第10個動作呢，我哋會利用一個瑜伽球，或者我哋叫呢啲叫 fit ball 啦。喺 gym 嗰度，你哋都會揾到呢啲 fit ball，或者你哋自己屋企有嘅時候，都可以利用呢個 fit ball 嚟做呢啲運動嘅。譬如我哋個脊骨側彎個 C 嘅弧度係喺右邊嘅話呢，我哋就會係右邊嘅腰瞓上去呢個瑜伽嘅球嗰度。我哋見 Olivia 去示範呢個動作嘅時候呢，我哋係瞓上去啦，挨住個波上邊，大概伸展30秒。第11個動作呢，都係利用一個 fit ball 嚟做嘅。我哋瞓喺呢個嘅瑜伽球上邊啦，跟住雙手呢就會係向前伸，呢個就好似我哋一個 Y 動作咁樣，做一個 Y 字 hold 住5至6秒，然之後做一個 T 型嘅動作，都係 hold 住5至6秒，跟住做一個 W 嘅動作 hold 住5至6秒，重複再嚟 Y 動作，跟住 T 動作，再跟住 W 動作。呢個整套動作呢，可以重複8至10次。最後呢個動作呢，我哋會利用一個 TRX 帶去幫助啦。TRX 呢，好多時候啲 gym 嘅地方呢都會有嘅。咁首先我哋就瞓喺瑜伽席嗰度啦，然之後呢，我哋半身上膝頭哥屈膝，慢慢將隻手好似去爬山咁樣，將隻手向上拉，然之後慢慢向翻落嘅時候呢，我哋瞓翻瑜伽席，再起翻身，然後慢慢向上爬、向上拉咁樣嘅動作。呢個動作重複呢，可以係8至10次嘅。下一集呢，我會再為大家解答多啲脊骨嘅問題嘅，大家可以留言俾我啊！如果大家中意呢個 channel 嘅，可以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㗎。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